嗱，咁啦嚟到呢一 part 咧，咁我哋已經完成咗咧，就係政府如果想透過價錢、數量控制個市場嘅時候，或者叫搞個市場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用價格嘅上下限，可以用配額。咁啊，下一步咧就係政府有機會就係好想推動個數量嘅改變嘅。有啲嘢佢唔想啲人食咁多或者享受咁多，有啲嘢咧佢就想啲人要享受多啲、做多啲。咁所以咧佢就有兩個嘅，一個叫做從量稅。一個叫做從量津貼。嗱，我哋嘅目標好簡單啫。呢兩個措施分別喺個圖裏邊點樣表達對我哋嘅 P 啦、Q 啦同埋個 TR 會有啲咩轉變 ？OK， 同埋今次我哋會學多一樣嘢叫做分配嘅。OK， 好咁啊。另外頭先我哋啱啱完成咗就係一啲用數字表達㗎嘛，係咪？我哋都係需要用到嘅。好啦，咁啊大致上係咁啦。咁啊呢個課題咧。我哋俾些許嘅背影大家先 ，OK？ 嗱，從量稅聽落去咧就係稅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但係我哋喺中三嘅時候都學過噶嘛，稅有最 basic，有直接，亦都有咩啊？間接稅噶嘛，直接稅喺咩上面收㗎？係直接喺個人上面收啊。OK， 咁間接喺邊度收啊？可以轉移係咪啊 ？OK 嗱，可以轉移稅項負擔嗰啲咧，多數係喺啲咩情況之下收啊？商品啊，喺你買嘢賣嘢嘅時候收稅。咁呢個從量稅好多時候就係喺你買賣嘢上面收稅啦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咁所以我哋要知道乜嘢叫做從量咧？喺個服務貨品上面，我哋就係逐件。即係話，如果我哋而家你哋成班愚蠢嘅人類飲咁中意飲可樂，咁我就每罐可樂收你5蚊稅，咁啊逐罐計嘅，一罐就係5蚊，兩罐就係10蚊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按住數量收稅，我哋叫從量稅。嗱，咁你就咁聽落去，又好似唔係好有問題啊。咁好啦，另一方面你有個對比，你就會更加清晰啦。咩叫做從價稅啦？嗱，有一隻咧。就係我哋按住個貨品服務嘅銷售金額，我唔係睇有幾多罐可樂賣咗出去收幾多錢，我係睇你啲可樂賣咗幾多錢，然後乘翻個固定嘅稅率。OK， 用個百分比嚟計。呢度聽聲。好啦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哋而家去學嗰樣嘢咧，就係從量稅呢個字，其實應該呢兩個字從量從價咧喺有冇印象都有出現過啊？其實見過㗎，相對價格需求定律嗰一個咧，有冇印象？我哋話相對價格幾時會因為一個金額改變而變啊？就係因為你個固定嘅金額啊嘛，係咪？同樣都係10蚊，咁跟住就會令到貴嘢同平嘢轉嘅價錢轉嘅百分比唔一樣。OK， 嗱，從價稅就係唔係喎，佢轉嘅價錢，佢百分比一樣喎，佢按住個價錢嚟收百分比。咁所以對貴嘢平嘢嘅百分比嘅影響咧，都係一樣嘅。OK， 當時我哋聽過，咁而家我哋就再進一步探索其他方面啦。嗱，如果 sorry 啊，收一啲咁樣嘅稅嘅時候，按住數量，按住金。按住百分比，咁我哋一般嚟講咧，可以睇下啲實際例子啦。譬如，我哋唔好講話西江先啦。香港有冇煙草稅？你知有煙草稅啦。你買包煙，每包佢係收你一個固定嘅價錢嘅政府。OK，我假設啦，100蚊一包。咁所以咧，無論你嗰包係啲靚嘢嘅牌子，定係 cheap 雞嘅牌子，佢都係收你100蚊嘅。咁如果係咁樣去收稅嘅時候咧，咁呢個就叫做從價稅啦。O 唔 OK？OK， 好啦，嗱。咁啊，呢個世界裏邊有好多唔同嘅物品都會被收稅啊！嗱，香港有啲咩？除咗煙會俾人收稅，仲有啲咩俾人收稅啊？酒會俾人收稅。OK，嗱，呢度之前我有個例子嘅，就係喺墨西哥咧，飲汽水都俾人收稅。你估下而家嗱煙酒我哋好明顯就係覺得點解要收稅啊？呢樣嘢健康咯，破壞健康，唔想你哋好自由，你哋自由嘅話，佢好中意買噶嘛，係咪？
咁啊，又未去到獨立喎，咁所以會其實即係令到你哋食少啲。汽水做乜收水？平咯，係啊。你知唔知墨西哥啲人飲汽水邊度嚟㗎？佢哋當水㗎，汽水當水㗎。佢哋啊，我有冇 mark 低咧？係 BB 嘅產品咧，應該係汽水嘅味道嘅，即係話汽水對於佢哋嚟講係細細個開始有培養。佢哋嗰啲翻工嗰啲人咧，尤其是做嗰啲咩地盤啊嗰啲咧，熱嗰啲咧，佢哋一樽樽隔離啲嘅汽水就更濕咁樣當水咁樣飲嘅。OK，所以佢哋黐肥又好勁嘅。好啦，咁所以汽水係出個稅，英國都出過汽水稅嘅，後尾就俾人哋cancel 咗啦。OK，反對咁樣。好啦 ，anyway，稅其實即係話呢個重量稅咧，最主要就係想燒嚟買嗰樣嘢，咁我哋就會整啦。OK，好，咁啊呢個就係政府嘅做法啦。好啦，嗱，咁啊重量稅我哋準備咧就會落去嗰幅圖度。喂，究竟點樣達到減少啲人買咧？有咩咁複雜啫？OK，其實唔係嘅，佢會由供應開始，一步步落去。OK，咁我哋呢啲唔講啦，我哋一路畫一路睇。好嗱，譬如我哋叫到後邊真係整張稅嘅圖出嚟啦。OK，嗱，重量稅，咁我哋首先咧就整翻一個正常普通嘅供需均衡先。OK，好啦，第一步，因為我哋學過重量稅、間接稅呢啲嘢，其實係一個廠商度收噶嘛。OK，透過廠商中意嘅轉移咪轉移俾消費者咯。咁所以廠商我政府真係收咧，喺廠商上面收。對廠商嚟講，呢啲稅咧就係我每賣一嚿要額外付出嘅生產成本，係嘛？好啦，我賣出去我就要俾多筆稅，咁所以係成本之一啦。咁呢個成本就會升咗嘅，因為重量稅，所以佢願意提供嘅數量就會下降啊。所以咧，第一步咧，原來係供給下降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供給下降係點嚟嘅咧？或者點樣表達咧？有啲咩唔同咧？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個供給咧，即係話喺 Q1 呢個位，我以前咧賣呢個價錢嘅時候賣 P1 嘅，跟住而家因為我賣完之後要 on top 交一筆稅俾你，我假設可能係3蚊雞嘅，咁即係話我要由呢一度，我就會有3蚊雞嘅稅向上交咗，咁即係話實際上其實啲消費者要買第 Q1 咁多咧，係要去到咁貴嘅，加多3蚊上去。OK，好啦，咁即係話其實喺呢個數量上邊多咗3蚊，喺每一個數量上邊都係多咗3蚊，即係呢個距離都係3蚊，係咪？換句話說，如果將所有點串起晒，呢條 S2，佢嘅特別之處就係佢每一個同 S1 之間嘅距離，每一段都係3蚊嘅稅。Okay? 所以呢兩條線有一個特別之處，就係佢哋會係平衡嘅 parallel。我睇完之後數學大件事啦，冇嘢嘅 parallel 即係 parallel 啫，OK 係啦，我畫個符號落去啦。好啦，畫咗落去之後點樣表達佢嘅平衡咧？我哋其實係用向上移去表達。OK，向上移動咗之後，我哋就會咁樣框，寫住呢個就係個稅。OK，好啦，嗱，咁啊新嘅均衡點喺邊度？咁啊都係供需啦，咁所以供需呢個位啦，然後新嘅均衡點揾翻新嘅價格、新嘅數量，加翻啲箭嘴。好嗱，PQ 就係咁簡單嘅啫，係咪？喐完供給咁啊，跟住就會見到 P 同埋 Q。咁啊，even 進一步問你，喂，咁個總收益會點啊？你話俾我聽係升定係跌啊？分別睇彈性，
因為你會見到有加號有減號噶嘛。好啦，咁我哋再進一步啦。以前咧去到呢度咧應該完咗噶啦。咁去到稅呢一個位咧，我哋想知道多一件事，知道多一件事，就係因為我哋話個稅後負擔項可以轉移俾人嘅，咁所以理論上唔使嗰個生產商咧負擔晒所有嘅，但係佢又唔會轉移晒嘅喎，好多數嘅情況之下，好驚趕走晒啲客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話有一部分嘅稅係個生產商自己食，有一部分就叫個顧客咧就幫手俾。好啦，咁究竟喺呢度裏邊可唔可以睇到呢個分擔出嚟咧？係得嘅。首先揾咗政府收到幾多稅嚟咯。政府每一嚿收幾多稅啊？就係垂直距離啊嘛，係咪？頭先講過全部都係3蚊嘅話咧，咁垂直距離就係嗰個每一嚿。咁但係而家賣咗幾多件啊？Q 幾？Q2，所以我哋用個垂直距離乘翻 Q2咁闊，咪就係我總共收到幾多稅？再講一次，你收到幾多稅？3蚊一罐可樂嘅稅，我賣咗10罐，咁係咪收30蚊啊？OK，好啦，3乘10咪即係面積咯，3蚊乘以10咪即係面積咯，所以呢一格嘅長方形就係稅款啦。可唔可以 ？OK，好，咁我 mark 咗先。垂直距離呢度有多，你有一點係未有線嘅，你要補翻過去。呢個叫 P3，係啦，呢個 P3 唔係真係你個價錢移咗過去，而係你要標一標呢個位啫。好啦，咁樣出咗嚟之後咧，綠色呢一嚿，但係政府收到嘅總稅額或者總稅款，呢嚿綠色有一部分係消費者俾，一部分係生產者俾。咁嗰條線喺邊度咧？好似個蛋糕咁，俾人喺中間鋸開咗嘅。我哋諗諗咯，消費者嘅負擔係咩啊？如果有咗稅之後，佢係咪要俾多啲錢㗎嘛？係咪？好，而家邊個位其實代表咗消費者俾多咗嘅錢啊？加嘅上面，因為上面係咩啊？價錢貴咗啊！你本身買罐可樂5蚊，而家變6蚊，咁即係話其實你額外俾多1蚊，係咪？你額外俾多過1蚊叫咩啊？就係原本5蚊呢個位變成6蚊呢個位，咁所以上半截咧係消費者嚟嘅，或者咁講唔好叫上半截，均衡點之間，均衡點之間黃色呢一嚿就叫做消費者負擔。係啦，因為有個稅，消費者額外要俾多咗嘅錢。OK，好，俾多咗一筆，咁但係你成個稅款係綠色呢一個大長方形嘛，咁消費者就係俾咗黃色喎，咁仲有呢一筆咁係生產者食啦。OK，咁所以呢一筆叫做生產者負擔。OK，嗱我哋一步步嚟。嗱我哋而家首先知道咧，就係其實我哋稅務負擔嘅分配，頭先啱啱講起呢度，我哋講埋落去啦。稅務負擔嘅分配咧，取決於兩樣嘢，一個就係需求價格嘅彈性，一個就係供給價格嘅彈性，因為兩邊都會影響我哋嘅。頭先我哋講個古仔係咩咧？當我哋如果需求係低彈性嘅時候，我哋諗下個古仔啦。就係啲客，你無論點樣加價，你加價嘅時候，啲客咧都係會繼續買咁多咁滯嘅，即係佢哋嗰個客嘅走佬嘅情況係比較少嘅。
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就會點啊？我哋作為廠商，我哋要放心咁樣加價。OK，咁喺呢個情況咧，就會啲廠商好開心啦，但係啲客就冇咁開心啦。咁即係話，其實係消費者嘅負擔。OK，嗱呢個 CTB 我將佢寫翻個全寫先，係啦，consumer tax burden，即係話呢個消費者佢負責嘅稅就會變得比較大。O 唔 OK？consumer 會承受得比起 producer，即係呢個 P 字 producer 生產者。OK，嗱個古仔就係咁啦。對於個低需求彈性嘅情況，如果我哋面對嘅係高需求，sorry，低供給彈性嘅情況，嗱，如果供給彈性低，即係咩啊？我哋好驚嘅，因為當我哋咧加咗價之後，啊唔好講咁複雜啦。當我哋如果想改變個產量嘅時候，哎呀，如果我加價俾佢哋，好驚佢哋會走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如果我賣出去嘅產量會減少，而我啲存倉費係好貴，我啲產量冇咁容易變，即係話我可能有得一堆突然間滯銷。嗱，你試下諗下，你唔係賣緊啲可樂咁細罐嘅嘢，你賣緊雪櫃，咁你就啲雪櫃其實好有空，你好有限嘅空間，同埋你又唔係咁容易做到一部新嘅出嚟喎，或者你唔係咁容易拎走佢喎，退貨喎，咁所以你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你就會擔心你存倉嘅成本，OK？你會擔心呢樣嘢，所以你寧願自己。你作為一個生產商，你寧願自己承擔多啲嘅稅，你都唔夠膽轉移俾咁多俾個客啦，好驚佢哋唔買，搞到我要俾更多嘅存倉成本。我賣雪櫃同我賣可樂唔同，賣可樂啊，你中意冇賣可樂，賣嗰啲咩啊？賣嗰啲卡仔啊，啲遊戲點數卡，唔緊要你唔買，求其揾個櫃都塞咗落去啦，揾到個櫃都擺晒，OK？咁但係你雪櫃咁我就另一件事啦，我會擔心啦。我冇記，好啦，嗱咁樣比起上嚟嘅話，我哋嘅結論係乜嘢咧？結論就係需求彈性又要睇，供給彈性又要睇。咁我點知道最後我係擔心邊樣嘢多啲啊？好簡單，就係佢哋兩個係要比較嘅。我冇記，係要比較嘅。好啦，嚟啦，以下落嚟將會係你分析題目嘅小技巧。呢度我哋叫做第一次做題目先至再講，搞唔搞得掂啊？係啊，教練搞唔掂啊，教練。如果我哋話需求彈性比起供給彈性低，即係話喺隔離呢一個比賽裏邊咧，就係上半節啦。呢一節就係需求彈性會低。sorry 啊，需求彈性低啊。嗱，需求彈性低呢個情況咧，就會出現需求彈性低嘅結果。個結果就係消費者嘅負擔係會大過生產者嘅負擔。Okay? 因為啲客嘅情況比起供給嗰邊，即係啲生產者嘅情況更嚴重。OK，佢比起供給嗰邊咧，佢更加難以割捨呢一啲貨，咁所以佢唯有硬咁樣承受住一啲更貴嘅稅項啦。OK，好啦，嗱咁啊，跟住調翻轉啦。如果我哋發現係供給彈性比較低嘅，咁我哋就會出現隔離供給彈性比較低嗰個結果啦。咁就係生產者會食得多啲啦。Producer tax burden，OK，producer 生產者會大過個消費者。總之其實簡單嚟講，邊彈性低，佢咪食多啲咯。彈性越低，食得越多。嗱，呢個就係最後嗰四個字啦。其實中間嘅古仔你唔記得都唔緊要㗎。OK，彈性越低，食得越多。
啤酒嘅話，消費者食得多，咁就要睇究竟啤酒個彈性係如何啦。因為呢個都好難，要揾啲數字先知咯。咁當然啦，題目裏邊會點咧？一定要有啲 hints 俾你嘅。一係就話俾你聽個結果，邊個食得多啲，咁啊，然後問翻你其實邊個彈性係低啲咁樣咯。OK，或者調翻轉我可能我俾咗彈性你啦，咁你話俾我聽個邊個食得多啲咯。咁一定要俾 information 你先得嘅。OK，好啦，嗱，咁所以你可以有兩個方法記。第一，彈性同埋嗰個負擔咧係啱啱好相反嘅，所以第二句嘅方法就係彈性越低，食得越多。好，搞掂。嗱，譬如好似呢條題目咁啦，你要設立咗一個從量稅，即係一個新嘅稅，而呢個稅咧，發現消費者嘅負擔少於生產者。好啦，根據彈性越低，食得越多，邊個食多啲啊？今次生產者食得多啲，代表生產者嘅彈性係低啲，係啦，食多啲嗰個就係低啲啦。咁所以我哋一諗就諗到嗰個圖應該係咁樣嘅。嗱，而家我哋冇咗嘅地方咧，就係我唔知道點畫出嚟，啱唔啱？好啦，有道小技巧嘅嚟咯。需求線永遠都話45度最正常嗰隻，因為你要比較啫嘛，你唔係真係要話低彈性高彈性，咁所以需求線45度。第二，你用條供給線嚟表達佢彈性高與低，譬如今次彈性係要供給要低彈性啲嘛，有冇印象低彈性條線應該係平啲定斜啲啊？低彈性咧就係條線要斜啲。你有冇印象完全冇彈性係咁噶嘛？無論咩價錢你都買同一個數量啊，係咪？咁所以你低彈性咪接近零咯。咁所以你應該係斜啲嘅條線係，OK？咁啊，好啦，跟住下一步你就話呢個係 S1，所以我哋會有 P1Q1。好啦，接住就交俾你哋。嗱，第一步將個供給下降，即係向上移咗。供給向上移，跟住揾新嘅 PQ，即係新嘅均衡點。好，跟住第三就係在 Q2 喺 Q2 嗰度，即係新嘅數量嗰度，你揾翻同呢一個 S1 嘅相交點，你就會得出個 P3 噶啦。你就咁而家聽我講好似唔係好明啦，你畫到就知噶啦。有咗 Q2 之後，揾翻同 S1 相交點就會揾到 P3。有咗 P3，你就揾到成個稅，你就會揾到出嚟噶啦。咁所以 P1、P2 之間就係消費者負擔。OK，咁餘下 P1、P3 之間咧就係生產者負擔。